好啦 ，Candy Crush 五百胜，咁啊而家咧我有五个 life， 咁而家我排第三，系啦，咁咧就基本上我要保证要赢得到咧，先有机会攞咗45个金条咁样。咁咧呢度咧我要赢咧就必须要过呢关，咁呢关系一关咧就系、是。发恶梦般咁难过嘅关嚟嘅，咁即系预咗要用嗰啲高 bars 嘅，其实预咗用啲金条，咁但系要拣啱时机用咁解嘅啫，即系所以关键系要即系喺比较合理嘅时间要过到佢先至 OK。好，我哋 break。咁点解依家咁难过咧？咁因为几粒 enemy， 咁咧就好，我哋玩啦。好啦，得翻最後一個 step， 咁呢關遇都過唔到啦，咁所以咧基本上都遇咗輸。好嗱，咁啊又會引一引你啦，佢就問你會用10条金條換5磅，好明顯啦呢個，但係我仲爭36塊珠未打碎喎，咁所以就算用咗你都唔會機會贏其實，咁所以咧我哋再等多下個 round， 結束。好啦，玩到呢度�啦，仲有6块珠未打碎，仲有4步，咁你手头上仲有一堆嘅 resources 喎，似乎几有机会咧，唔使用高包都得。好啦，剩翻1块珠1步，哎呀，啱啱咧剩2粒，咁喺呢度咧，可能有另一个考虑嘅，就可以买2粒19个高包，有3粒。咁個 lollipop 咩啊？個買個錘仔咁樣，咁就可以一步 KO 咗佢。咁仲有2粒錘仔剩，有賺嘅，咁都可以用3次咁樣。就呢個啦。係啦，我搞掂咗呢個嘅噩夢級嘅 level。咁留意到使咗19蚊，咁你記住一定要贏咗第一名，先有機會咧攞到呢45蚊，45塊金珠。好，繼續。又搞掂呢关，咁啊，而家 Candy Crush 每过一两关咧，佢都会俾啲 reward 俾你。好，有5分钟用2粒嘢，好啦，应该上到第一位啦。Yes， 好头，出嚟。好嘢，有一分。再嚟一关。有都領先得唔少嘅，其實咁啊，同埋咧，如果個 level 都冇講明係一啲特別嘅難關咧，基本上咧過都唔係太難。好啦，好快就過一關啦。咁呢关有啲难度啦，应该过唔到嘅，咁咧就算啦，
好，再嚟一次。我因为呢个系 super hard level， 所以咧我先都睇漏咗。好啦，第二次都系 fair， 咁咧就十块砖换五宝，但系咧我仲有三十七个块砖未打碎，所以咧我不机会，暂时都唔做事。第二次都冇機會啦，飛到第三次啦，開始加七個 step， 十二個 step， 咁但係有44塊磚未打碎喎，所以咧機會都係唔高嘅，夠曬 give up。好啦，今次咧又 fail， 十九步十塊磚，但係仲有27塊磚未打碎。最好就起碼1:1啦，27塊磚，起碼27 stamp 咧就差唔多 guarantee 一定過到關。keep 啦，好啦，睇下仲有冇 live 咧？哎，仲有一個 live。如果仲有多幾個 live 咧，咁你話即係再 fail 多幾次咧，你咧可以咧後補嘅 stamp 咧就越高咧，咁你嗰十塊磚就換得抵。咁所以坐多幾個 live 先玩咧就會有着數。而喺度咧，我只能夠試一次。咁呢、這個唔係，你講俾你聽 ，super hard。level， 咁呢个绝对一个提示嚟嘅，即系你都预咗要用砖噶啦，唔用咧都过到咧，咁啊当然就好，梗系好啦咁样。好啦，再一次 fail， 今次咧睇落咧有着数咯噃，如果换十块砖咧有26步，仲有14块砖未打碎。咁呢值得试啦，应该机会都好高㗎。好。真係我零售好牌㗎，只会用咗啲人。咦嗱，真係有嘢㗎啦。即係 guarantee， 最緊要即係保證都可以過到啦。你用得其所咁樣啦，即係唔好用咗咧都過唔到咧，咁就即係有啲可惜。我哋 next 好啦，就到終點啦。睇睇係啦，基本上咧今次咧好大機會都會攞第一嘅啦。即係你只要拋離對第二對手咧有一段嘅距離，咁咧慢慢即係按住平均速度玩咧都會贏。呢條片我哋暫時拍到呢先啦，好，希望咧俾到 tips 大家，拜拜。